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呢個啦。就是即係就係呢個嘅，但係我嗰個 toast 都有少少回彈嘅，同沙發，有少回彈力。跟住咧就係呢個 water spaghetti， 好容易 squish 啊！擺咗成幾個月㗎啦，甩晒色嗰個㗎，我遲啲就會 sell 翻。跟住咧就有呢個嘅牛角包，呢個都唔算保密，因為呢個爛嘅。係咯，好 squish。就有咁我曹提子講，Hello Kitty 嘅咖啡杯，好黑啊！之後少少會彈。之後咧就有首先呢隻先啦。呢隻嘅蛋糕糕嘅公仔，呢個蛋糕啦，一啲係20蚊換翻嚟嘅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啲嘅 sticker 啦，入邊有，真係有嘢嘅呢度，入邊有啲草啊，入邊睇呢度，入邊會搖啦，佢就，亦都係有咩醬都用過。跟住仲有呢隻公仔，紅色嘅呢度，咁我移一移嘅地方，有啲嘈咯可能。喺呢度，公仔咧喺奇趣天地，呢個都係寶物嚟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就有一個馬騮咯。馬卡龍，要沙發
啦，其實超爆咗出嚟，咁都方便咧，好香啦！士多啤梨味，士多啤梨果醬味。Focus。咁如果你哋冇嘢啦，真係好舒服 squishy 啊！佢都有少少回彈力㗎，我中意呢嚿啦，但係咧，我就咁樣嘅，我特登咁樣啦，但唔知點解好激氣啊！就叻啲 squishy 嚟發泄㗎啦，跟住咧就係呢隻嘅唔識讀啦，咩啦，咁呢度有個佢嘅名啦，個 tag 嘅，都係奇趣夾公仔夾翻嚟我夾㗎啦，好得意啦呢隻，咁呢度有隻牙嘅，呢個就有個頭飾啦，啲花仔啦，咁個鎖匙扣咧係啡色嘅，跟住後邊有個心心啦，條尾啦，咁咧有個 tag 嘅。後邊一隻價錢，記住端跌咗，記住唔係4.9啊嚇，係將呢個乘4啦，呢個數字，我爹哋講㗎啦，好似4.99乘4啦，跟住咧就呢隻嘅 squish toy 唔係 squishy 嚟嘅。跟住仲有呢個嘅恐龍仔夾翻嚟嘅都係，不過甩咗，好得意啊！係啦，跟住就有呢個嘅箭豬，係啦，跟住就係呢隻啦，帶 squishy 咁嘅，個鼻甩甩地，都擺咗好久。跟住就係呢隻都係。都係同呢隻款一樣嘅，因為 Julie 啦，好似 Julie。唔記得咗俾你哋睇咧，入邊係好靚嘅。咁入邊有啲人物咧，最中意就係呢隻啦，即係呢隻啦，同埋呢隻最尾嗰隻啦，甩住餅嗰隻啦。呢隻唔係幾中意，咁呢個都係同我有，唔係呢個車厘子個心心，跟住仲有幾張嘅八達通嘅的，哎呀，棘住咗添，連埋紙皮咁掹住，咁就呢，我一張張咁介紹呢張啦，咁呢啲櫻花嚟嘅，唔係辣椒嚟嘅。第二張就係呢張好卡哇伊嘅，跟住就係呢張爆光㗎啦，1蚊，我買翻嚟啦，呢張最靚啦，都 OK。跟住仲有呢張啦，跟住仲有呢張啦，跟住仲有呢張嘅，咁我就用咗幾張啦，送咗俾人啦，我先走。咁跟住咧就有呢個嘅大網哥。好收好 squishy，最尾一終極㗎啦，就係呢個嘅，咁咪避下咁冇㗎啦，剩翻仲有一個，就係大碗哥嘅內米糍，不過咧係冇晒色啦，甩晒色，啲黏到喺後邊 squish 緊出嚟咧係見唔到嘅，好 soft。個皮好得意，咁今條 video 咧就拍咗到啦，咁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咁下一集咧都會有個嘉賓嚟嘅，係啦，咁拜拜。唔係冇嘉賓啊，下一集整仿泰國嗰口水，整唔知泰國嗰口水，總之拉麵梗好拉好篤㗎啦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 喎。